Mon xin sang đời đời. 你叫咩名㗎？ 我叫 Tia Indiana。幾多歲？我32歲。結婚未？我結咗婚。你有冇 BB 啊？我有一個 BB。幾多歲啊2個月。2個月。去香港做嘢，邊個照顧你個女啊？我媽媽。媽媽照顧。你媽媽做乜嘢㗎？我媽媽做乜嘢？做農夫。我媽媽做農夫。你有冇老公？我有老公。你老公有冇做嘢㗎？有做嘢。係啊。你以前做嘢喺邊度啊？我以前喺香港做嘢。幾時啊？2001到2008。係啊。你有冇讀書啊？我有讀書。你讀完幾多時啊？畢業。你以前係你個組有幾多人啊？有4個人。邊個啊？我 BB 先生弟弟。BB 幾多歲啊 ？BB 1個月到2歲。你啱啱做嘢 ，BB 出世未啊 ？BB 未出生。哦。你照顧到幾多歲啊？到2歲。到2歲。你幫佢做乜嘢㗎？幫 BB 做乜嘢㗎？我幫 BB 去返學，跟住去醫院。喺醫院 ？BB 1個月到2歲。到2歲。去醫院？去公園。去公園。係啊。BB 飲奶1個鐘頭日子啊 ？BB 飲奶4個鐘一次。4個鐘日子。弟弟先生有冇做嘢㗎？有冇返工啊？我弟弟有返工。返咩工？剪髮。剪髮。朝頭早幾點返工？朝頭早6點返工。幾點放工啊？6點鐘返工。你知唔知你弟弟做乜嘢工？你知唔知？我唔係好清楚。你唔知啊？你識唔識煮餸？我識煮餸，少少。乜嘢餸？煎魚、炒飯、同味煲湯。有冇其他餸？有。咩餸㗎？煎魚。豬肉餅你識唔識蒸啊？關同。豬肉餅你識唔識蒸啊？我唔識炒餅。係啊。你有冇賣餸啊？我有賣餸。幾時賣餸啊？每日或者一個禮拜一次？每日賣餸。每日賣餸。係啊。你有冇放假？我有每禮拜放假，弟弟。每個禮拜放假。係啊，弟弟。你弟弟，你個組，你間屋咧大唔大？間屋？唔係好大，2個房。2間房。2間房。你有冇自己間房啊？我唔係，我同 BB 一齊瞓覺。點解你而家想去香港做嘢？我想揾錢。你中意照顧咩嘢啊？我中意照顧 BB 弟弟。照顧 BB。你有冇同個組講？多謝太太，我想做嘢喺香港，好好做嘢多2年。多謝太太。拜拜。拜拜。